Hello，我係阿蔡，佢係 Jason， 佢係阿欣。好啦，而家我哋會玩一個3人嘅生存。我哋今日有個特別嘉賓，就係歐陽。歐陽，但係你喺呢度係睇唔到佢嘅，因為佢淨係睇住我哋喺度夾嘅啫。好慘啊！部電話喺屋企，佢俾人奸咗部電話。算啦。阿蔡都拍緊片嘅。不過欣英豪咧，係。咩阿欣啊咩？欣英豪歐陽，佢叫做歐陽卓軒，名叫歐陽。你係揾唔到佢嘅喺呢個世界上，因為佢呢個假名嚟㗎。欣英豪都係呢個假名嚟嘅。嗯，佢真實名叫做李亞欣。好，我哋繼續玩生存。好，捉到樹苗，你哋喺邊啊？喂，喺邊啊？阿欣。我喺度。阿欣唔好去咁遠。阿欣去咗邊啊？唔知喺你後邊啊。啲角木啊，係喎。我哋都去嗰邊啦。咦，唔好去咁遠啦。我要掘桑木啊！啲桑木啊喺，重新點嗰啊？好啊，你喺重新點嗰即度起啊！係呢個位啊，呢個位啊。我俾啲木你一陣間。我記得呢個位係重新點，死咗咪知咯。唔使死都知啦。你有冇事啊？咩？李亞欣啊！因為工作台，我自己收。我要擺喺度。好，搞掂。繼續掘桑木。咩桑木？橡膠木啊嗰啲橡膠木咩嚟㗎？呢個係叫橡木啊，橡膠木啊！橡木啊，冇橡膠木㗎而家，要裝毛至有嘅電腦版。掘木真係辛苦。有冇人有木斧啊？有啊，我得翻嚿木木咋。稿啊！你用木稿。依家仲有一個豬仔啊，唔係雞定豬。你邊啊？你食。重新點，重新點，重新點，我邊有箱嘅咧？唔好炸啲豬，唔好炸啲豬，我唔知你食啲。你有冇箱啊？我算啦，我自己起但係菜包我拍唔到，我冇位啊。啊，好啦，因為由於阿欣部機太廢冇用啦，所以我哋就由阿蔡之前啲片仲喺我度啊，唔關佢事。所以我哋就由阿蔡。去咗邊啊？去咗，賣俾我啊！等陣先。好啦，由於時間嘅關係咧，我就起咗個工作箱㗎啦。我開咗，我都整咗好喂，耐。喺邊啊？你哋？喂，係咪喺木嗰度啊？係啊，喂，唔好擺呢個位啦，我擺咗，求其啦，慳位啊，呢啲叫做唔可以太求其㗎人。慳木啊。你求其得嚟又唔可以太求其㗎，呢個位原本都係擺泥㗎。唔擺泥咪得咯。蚊啊嘛！係咯。但係而家木嚟喎，喺正所個位。謂為開咁講，慳得1蚊得1蚊，我哋要珍惜草原啊！阿蔡，你有冇木啊？我有啊，擺緊落個箱度。我擺埋樹苗落去。我整咗木稿。好，掘木時代。好黑啊！係咩？割石先。我已經有石，你過嚟我。你過嚟，我重新點到啊！你會見到一大堆木嘅。嗯。咁我掘啲嘢先，你哋喺嗰邊。咦，你過嚟啦，使唔使啲石啊？都4嚿咋？都4嚿。咦，你喺邊啊？咦，我見到阿人燕。於那方。嗰個桑嚟嘅認錯人呢？你唔好認錯我啦。即係阿蔡桑。你留咗個 X 啊。我揾到竹啦！我揾到竹啦！好多竹都喺度啦。我揾到牛啊！我揾到牛啊！我揾到牛啊！好多牛嘅喎。我揾到豬啊！啱啱你講咗啦。我揾到欣英豪啊！好耐之前都係㗎啦。各位應該好想知欣英豪係邊個？佢就係你阿欣嘅班嘅。我哋特登為佢哋改嘅。我哋係咪好小心啊？唔使你哋講我都知。因為係好中，唔係因為係好中意欣基，所以我叫佢哋阿欣。阿豬仔咪走，我知。哎呀！喂，你跑得咁快，我捉雞仔啊！我想捉雞仔啊！你捉雞仔咪自己做。佢入咗我哋個咩度？自殺。咦，豬仔咪走啊！咦，你隻豬啊！要石頭整熔爐啊！我知。
人於那方？安靜啦你，呢個上緊堂㗎。上氣上氣。你想走？哎呀，點解你咁曳㗎？我見到 Jason 喺度捉雞仔。哎呀，豬嚟㗎！咦，點解你咁曳啊？我得咁快嘅？哎呀，死啦，甩機添，係咪衰啊？你阿豬！哎呀，我落地。呢度咪死。想點啊你？好啦，我繼續掘。黑池，唔好意思，點解你要喺我耳邊黑詞嘅？唔知喎。人於那點解方？有牛聲喎？聽到。係啊，有牛啊！遙遠的東方有一隻牛，咪一條龍。係咯，一條龍嚟喎。好多遙遠的東方有一條龍，哎呀，它的名字就叫楊銀豪。啱嗰啲鐵冇晒，唔知點解拎住咗。抵死！你係咪用手掘啊？梗唔係用石膏掘嘅。即係嗰個到條。睇下掘到㗎。唔係一掘咗擺用嚟燒啊嘛。係啊。跟住我拎咗撳到個用爐，跟住就擺鐵落去燒啦，但係一燒即刻冇晒。大家快啲怪責阿欣。雖然點解冰冰老師下我講咗啦？我幫你打氣啊！屙屎。有冇屙屎啊？好啦。Sunny One，開始捉嗰隻牛。我唔會俾你走㗎。哎呀，係咪衰啊你隻牛？你做咩個泥土啊？我都要過嚟。好，搞掂啦。喺工程師去我掘埋呢幾個，令到個木虎消失。夜晚咯就嚟啫。喂，阿欣，你走未啊？其實你出唔出人唔出到去？於那方，我最是我見到阿李離開過。經常見到你個名啊，係嘛？阿欣喺阿欣嗰邊。哎呀，我行得遠咗添。快喎，夜啲！晚有怪㗎。有龜㗎！係啊，哎呀，冇整木片喎，我未整木片，我木都冇夠喎。喺個箱度啊！快啲，夠快！我掘埋啲木先。呢號有木你都要掘喎，你真係幾慳膠。啱啱欣一豪喺度講咩咧？點解你仲喺度整緊嘢，仲唔走嘅？點解你唔翻到屋企咧？哎呀，夜晚啦，試下，我仲掘緊木喎。走啦！好中意掘啊！哎呀，變啦！好嘢，終於有一粒種子啦，咁耐。你哋仲未翻屋企㗎？我哋好曳㗎，好夜都唔翻屋企嘅。凌晨唔好意思，有個阿欣嘅家長想見阿欣，所以唔該叫阿欣過嚟叫阿欣嘅小朋友嗰度啊，唔該。唔係，嗰度唔係小朋友嚟。大人。你 K1 嘅咩？係啊。我幾叻啊！啊，揾到你哋啦！ BB 班啊！我見到隻羊啊！殺咗佢！暴力！我叫你暴力啊！你仲殺？你隻劍。人我要食。阿欣，我要食。搏俾你啦。擺入箱。去咗邊度唔見晒啊！你哋等陣先。抱住啊！仲有一隻啊！擺入箱。你遮住咗我擺唔到。追擊，樣追擊。先啦，我俾唔到你你。哋點解唔入攤嘅？你唔好開聲，唔好開聲住，唔好開聲住。我撳唔到啊！人於我是。唔係你唔好開聲，你唔好撳住先，唔好撳住先。我撳唔到俾你，唔知點解。哇 Creeper 食屎！哇，對面有 Creeper。哇，好多隻，俾咗你，俾咗你。好多隻 Creeper 啊！公牛啊，阿欣。再殺咗佢。喂，好多隻 Creeper 啊！好。喂，我啱啱經過嘅路勁多隻 Creeper，護住我得個鏟咋。再行過嚟。點解你唔用個羊毛咁你記得打殺唔到佢嘅佢？我要死咗咯我殺唔到喎，佢佢。爆咗咯哎呀，爆！你爆死！喎，爆咗咯喎，啱啱先爆，我殺都殺爆唔到咗咯佢。咁叻嘅點解？我喎，攞唔到好多怪啊啲嘢喎。 ，Scary 啊，救命啦，阿欣。人於那
那方？安靜啊，唔該。我覺得好多木啊，成功咁。笑啊！笑一笨。你阿爸？邊個啊？俘虜？啊？邊度啊？我見唔到你嘅。殺咗啦，俘虜。哇！你記啊！有冇攞箭啊？冇箭我哋都。我哋都冇線，點呢個樣？蜘蛛我見到有。蔡小心後邊啊！佢入邊啊？邊個嚟㗎？我殺咗啦。蜘蛛。哦，一路死咗。咩？冇唔係啊！我未死，我睇下我未死過個鏡頭，唔係拎咗我。你死？喂！我咁嘅蜘蛛佢唔理我嘅點解？你死咗啦！我攬晒你啲嘢。咩？我同阿聰啱瞓嚟。睇佢啲嘢。啊，終於死咗。你俾個木劍我啊！我哋翻屋企先啦。你俾咗個石劍，你俾啊！先啦。你哋俾啊！我喺你後邊。行啦，繼續行，繼續一阿欣係齊。重新點？我知。阿欣唔好用剛剛重新點啊！夜晚好危險。我哋轉機俾歐陽玩。好啊，唔該。小心死啊！喂，俾嗰個石劍我啊！我得木劍咋？ Hello，哎呀，自己攞石整，我好石。咁冇晒石啦。快啲啊！歐陽紅啊！我俾把木劍你歐陽。呢個冇。歐陽過嚟，歐陽望過嚟。我哋有石劍，我哋有。喂，俾我啊！睇下歐陽度啊，把條劍你自己整啊又。我隻腳有 Hello Kitty 纏住我，點解好驚？朝早啦，黃昏啦而家。呢度有冇 Hello Kitty 嘅整埋？開過，假使你仍阿阿許可。傷啊！哇！死啦，差唔多。咩？哎呀！邊個打？接中手法，我爆咗。於那方？整下邊個啊？喺觀眾或裏面。者水。我整下你，都話上緊堂咯。我呢度家庭教師，同我安靜。要揾怪殺啊！而家。請問咧，我見到骷髏棍二手，食先啊！哇！死咗兩，哇！是你偷偷屎啊！哇！攞嘢！攞嘢！哇！死啦！咦？咁兩個傷嘅，一冇。死啦！哇！蜘蛛來襲啊！箭豬。蜘蛛啊！後箭豬，箭豬。蜘蛛喺我後邊啊！你。我得把好少嘅啫。唔好搶我塊田，而家夠少我就已經。有3個傷嘅。衝緊嚟啊！見唔到？蜘蛛啊！唔使行。冇事啊，你哋。我攞到好多繩啊！攞2支，我可以整箭啊！小心我邊爬。我攞邊爬。喂，你俾埋嗰支箭我。呢個冇咗，邊個踩爛咗啊？邊個啊？咦？呢個你個擺木啊？係咯，邊個擺木啊？係咯。竟然有3個傷嘅。好多怪啊！你見到？我3個，我幾隻好叻㗎，唔知點解。哇！我見到隻骷髏棍斷手，我殺咗佢。係啊，冇錯，好彩我睇白小心出面有隻爬。俾我。哇！好多隻骷髏棍斷手。哇！我點解射我唔死嘅？死咗。好多箭啊！骷髏棍斷手。哇！keep 邊個踩嘅？願要再恨你，停跌足苦海。安靜啊，唔該，都話上緊堂咯。於那方？用烈火蒸發我都叫你安靜啊，邊有睇過啊？你自己咯。我講佢嘢咩？因為你哋係漂移緊，見到你哋。我冇機太叻啊！我猜下菜拍緊啫。我想講。過嚟！喂，我而家引隻嘢落去水度啊！唔好跟住我。過嚟啦！喂，唔好啊！唉，引佢落水度爆炸可能會有火藥㗎。唔使因佢落水度爆炸冇咗啦，爆咗。唔好講啊！我應該係最好㗎。有火咩？係啊。燒晒佢啲魚，我今日條魚冇。B B 啊！Clipper 阿爸。有苦力拍啊！兩邊搞有火藥。殺你啊！過嚟，慢慢過嚟。哇，2嚿喎！我1嚿。兩爭2嚿嚿。點冇 TNT 啊？
咩叫咩殺佢啊？攞個鏟去殺佢啊！我專登㗎。阿欣你拍緊片啦？唔係。我咪翻。哎呀！你殺完怪攞嘢好唔好啊？殺完唔攞嘢有冇搞錯啊你？邊個啊？你咯。我有咩？唔係吸唔到，拎住咗部機，拎住咗吸唔到。唔好殺豬。我見到後邊有隻唔好殺豬。啤啤豬嚟。我想殺豬，我想將啲料安落去嗰度。你唔好咁啦。有隻西洋羊仔喎。都冇點，冇打死佢呢個總裁。點啊？點頭啊！呢啲咪搞你啊！你。我啱殺咗隻羊咯，唔知點解冇出。我冇血啦，要補血啦。我要食牛肉。好啦，我食下有冇怪。唔好㗎，冇啩。是但啦，反正都冇怪，唔好食牛肉啊！燒啊！咦，唔好食牛肉，自己好嘥啊！燒咗佢啊你！總之唔好食咗燒緊木炭。Hello 兩位人士，請問有乜事？唔係話要掘嘢嘅咩？拎住咗都睇唔到。我有辦法。叫佢用木劍嚟燒啦，好唔好啊？冇用啦嘛，而家我哋而家進化到石器時代㗎啦。我有煤喎。我冇血啦，俾嘢我啦。你有血啊？同埋咧，做乜唔起門咧？而家買。喂，邊個劈我啊？阿英啊！我中意嚿石稿啊！我冇。劈我啊！差唔多死啦！我冇掂過㗎咋。係啊，佢冇啊。你都唔係十字，你點知你冇掂過我咧？你掂咗我都唔知啦。我係十字，我肯定我冇掂過你。有骨粉。我有骨冇骨粉。我有骨冇粉。邊個冇骨㗎？有人無端端打我哋啊！我恐怖。Scary 咯。冇啊！阿欣部機好叻啊！個落機架先係咁高冇嘢掘。我好繼續掘木，我實在太多木啦，而家覺得。係咪啊？我漂移喺上面。而家係冇多木啊！我掘咗好多。可以多，但係唔可以。因為個石稿啦。不嬲噶啦！可以補血嘅，點解掘木期間？係啊，我幫佢搞到冇怪咯。搞冇界會補血嘅咩？係啊。你食咗牛肉啊？冇啊。我同你講咗，所以。點解我見到你個名嘅？但係點解我見唔到你個人嘅？好靜啊！而家爆冷。爆凍。咩事啊？Magic。我直直波死。呢個唔係粗口嚟㗎。好明顯。會啊！好多蜘蛛哦。點解冇？冇殺雞。好殺隻喎。冇殺雞。七隻喎有。冇殺雞，唔好殺牛，佢哋會打嘅。有羊喎。唔好殺雞，唔好殺牛，唔好殺羊咩咯，唔好殺。我打咗佢咯唔好殺啦，你知唔好殺。喎。死咗。哎呀！游咗出去。你做咩用個斧頭啊？你諗住做 M 某個主角啊？阿伯啊！我幫你配角啊！哇！灰羊啊！灰色㗎。喂，唔好殺。稀有品種。唔好殺喎！呢啲羊牛嗰啲唔好殺。不過依個島咧，不如當咗我哋嘅咩動物都唔好殺。殺咗你。冇啊！冇啊！你乜啫？你知唔知動物幾珍貴㗎？唔知。咩殺啊？係咯，我你夠膽嚟？尤其是係龜啊！誒，有冇龜嘅？殺！哎呀，死啦！啊，而家教翻有怪啦，我已經滿血啦。有冇搞錯？呢一嚿嘢。你見唔見到阿欣啊？我哋而家唔見啊，唔見咗佢哋嘅，我去咗邊啊？你哋都散咗喎。我喺屋企下邊掘緊嘢。唔見晒啊！唔知唔好落，你見到屋企下邊有個窿，唔好落嚟。我掘緊嘢。哦，有隻牛喎，一嚿礦物都冇啊！你嗰度。你下次咧去放咗啲嘢，然之後俾
人哋燒，真係唔見咗佢哋喎，點算？走啦，係掘埋呢就掘埋呢棵橡樹啊！俾我有可能知道啊！你死啦！唉，我都見到啦。不過阿欣有可能去咗邊啊？你哋？我見到阿菜個餅喎。啊！我都見到你啊！好似你哋兩個喺心底咁啊！係啊！翻嚟啊！我揾到鐵啊！好消息啊！我知道阿欣喺邊啊！喺度。阿菜咧？喺度啊！喺邊啊？我落去啦。咦？喂，唔好落去啦！我落咗去啦咦？個人一個窿啊！個人一個窿啊！有兩個嘅咩？咦？冇啦，上翻去。有兩個嘅咩？個人一個窿。阿欣自己嗰邊發展咗。我覺得咧，阿欣喺阿欣呢個位掘啊！阿欣好自卑啊！一嚿鐵都揾唔到。你掘啊！呢位哇！我冇火柴啊！火柴，你去咩度攞啊？邊度啊？我擺喺箱你度啊。擺咗咩啊4個都夠你用啊。 ？4個可以整到啲咩咧？火把。一嚿。火把可以整到16支。咁係咪要木枝㗎？要木條㗎？係啊。我要整木條先。要幾支？要幾個夠咧？喂，我有木條唔使整，你整咗算。未整啊！你係咪俾啊？喺箱你自己攞。阿欣實在太慘啦！一嚿鐵同埋一嚿煤。得8支㗎咋？係啊。你8支都夠啦，你得嗰4嚿鐵。攞嚟。我應該跳落嚟。啊！做咩事？跌咗落嚟。等我 Superman 幫你救下你。 Hello。掘啦！你係咪眼殘啊？就算有個鐵你都睇唔見。你係咪眼殘啊？就算咁多鐵你一個都睇唔到。邊度啊？我衰啦。我拎佢。哇！有煤喎！你而家上翻。哇！有煤啊！點上？是但啦。搭水。我掘晒啦。冇用，冇用。我唔係掘晒。冇用，咁樣冇，等陣先。你哋冇電啊！我冇電，我登出啦，我唔玩啦。好啦，阿欣，拜拜。阿欣退出。我點樣上翻？啊要。有多天才教好，幫你哋教啦。樣衰都天才。唔知喎，你問啊，你要成啊？你要成屋企嚟啊？講啊，自己有火叉陣。你唔叉？去到喺邊啊？你得5%啫喎。你叉啦。因為我攞個叉電器俾你。哇！我去咗邊？你抌啲泥土落嚟啊！抌嚟啊！夜晚啦，永別了。小弟。哇塞！我留翻個火俾你入嚟。咩啊？去咗咩？入咗。喂，喺門口賣埋咩？你擺啊！你擺我俾你。冇喐。掟咗俾你，掟咗俾你，掟咗俾你。啲咗喺度。掉啦！跌咗落。攞到啦。點解你唔起要我起？嚇，8個字喎。好啦，今次就係咁先啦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